啊嚟到呢一個嘅1月29號晚嘅數碼講華爾街，我係大家節目主持李鴻賢啊 Joe 啊，咁啊嘉賓主持方面呢，有實德金融研究分析經理郭啟倫 Ferris 喺直播室嘅 Ferris 你好 ，Hello 啊 Joe 好，大家好。嗱睇翻呢今日呢，其實就嗰個嘅數據呢，就唔算話好多，咁啊主要係呢個即係美國嗰邊啦講緊，咁啊首次申領失業救濟人數啦，同埋持續申領失業救濟人數，咁呢兩個數呢，都係9點半先公布嘅，咁啊至於11點嘅時候呢，亦都有一個嘅成屋待完成銷售嘅數據咧，咁按月按年都有噶啦。不過呢，即係大家睇呢一紮數據之前呢，其實應該就會更加關心琴日呢一個凌晨3點鐘公布嘅即係 FOMC 利率決策嘅即係聲明啦。咁嗱，基本上呢，就唔會有任何嘅懸念噶啦，一定係維持嘅息率不變噶啦。反而係大家即係而家玩到呢嗰個嘅聯儲局嘅聲明裏邊嘅某一個字眼呢，都好關心，因為大佬如果冇咗某一個字眼呢，都好似好大件事咁，成個世界咁。嗱，而家嗰個字眼呢，就叫 patient，咁即係耐性。冇錯。基本上就睇翻啦，佢就喺嗰個嘅聯儲局嗰個議息嘅聲明裏邊呢，就除咗維持翻嗰個嘅即係利率不變啦，0至到0.25厘不變啦。咁另外亦都講咗好多嘢，咁啊包括係話要大家最關注嗰樣字眼呢，就係 patient 呢，又喺度啦。第二就係話，喂，其實我自己都論翻，除咗嗰個嘅即係睇住嗰兩個硬指標啊，即係失業率同埋呢一個嘅通脹啊，即係2% 嘅通脹。其實佢今次咧就比較多嘅新嘢講咗出嚟嘅，就特別係為關心即係幾樣嘢啦，國際形勢啊，關注啲即係更加多呢啲咁樣嘅指標，即係硬指標以外嘅，我哋當佢係軟指標或者即係其他嗰啲即係軟性少少噶啦。咁嗱，你自己睇翻成個嘅即係聯儲局嘅議息聲明，係咪真係有冇啲咩啟示？喂，有排都未必加到息咧。有，絕對有噶。咁啊，即係我意思有啟示啊。因為我成日都話噶啦，即係睇聯儲局嘅聲明啊，學英文啊嘛，呢個好緊要。咁你頭先講過一個好關鍵嘅字眼，亦都係其實市場人士即係都捉住呢個字去睇，就係呢個 patience 呢個耐性或者耐心。咁其實咧，我亦都覺得要睇就係佢將呢個耐性去放喺邊一樣嘢之前先，咁所以就會令到大家即係覺得點解佢要耐性，同埋佢因乜嘢要有耐性。咁佢就係話當聯儲局開始利率或者貨幣政策正常化之前呢，佢哋要有耐性。咁即係話呢，大家呢係要佢唔係話已經我哋有耐性睇下美國嗰個經濟係咪咁硬淨啦，或者嗰個加息門檻係咪到啦？咁佢依家只係就話我哋對呢個開始正常化或者我哋叫做加息第一步啦，就有個耐性。即係其實都俾咗一個嘅指示出嚟，就我覺得我自己去消化一樣嘢咧，就基本上佢都真係幾預咗今年就係加息噶啦。問題就係在於大家已經消化咗啦，唔會頭1-2個月3月啦，咁但時間先係啦。但我如果照佢一陣間我哋慢慢講下成嗰個 statement 啲咩亮點都好啦。咁我哋就逐個拆解，而從而我就咁睇完成個 statement 再加上近日啲數據，我就覺得其實今年喺6月加息個機會咧係大嘅。嗱，即係睇我哋即係逐個講啦，佢嗰個即係有咩亮點啦。嗱，包括係話佢就即係好似第一節即係頭先啱啱講嘅時候咧，就話保持耐性，咁啊至少6月份之前就未必會加息啦。咁除咗呢個咧，咁聯儲局亦都即係更新咗佢嗰個對就業嘅增長同埋經濟增長嘅預測啊。咁嗱，其實睇翻咧，佢就係講翻即係聲明咧裏邊就業增長咧就強勁。咁嗱，其實之前咧嗰個月嘅講法咧就係話穩健嘅啫。咁呢啲又係叫做睇聲明學英文啊嘛。咁當然啦，即係呢個係咪真係會咁穩健，或者由一個穩健嘅講法咧，就變咗做強勁咧？咁啊要睇埋呢個即係下個星期，即係2月6號公布嗰紮嘅就業數據啦，或者係即係下個禮拜即係嚟緊公布嗰紮嘅ADP 就業變動啦、非農新增職位啊，甚至乎失業率或者係平均工時啦。嗱，基本上1月5號公布嗰個嘅12月份嘅就業數據咧，其實唔係好差嘅啫。咁只不過咧，其中一個即係俾人捉住咗，就係佢嗰個平均工時咧就唔係好掂。即係你按月係增長嘅，但係佢按月倒退。咁如果今個月都係按月倒退嘅話，就可以幾大鑊下嘅。好啦，咁另外除咗呢個之後，佢點睇個通脹？其實佢睇通脹都好似有啲擔心嘅。短期喺聯儲局嗰個層面嚟講咧，短期佢仍然都係覺得有個下行嘅壓力咁即係通縮係啦，通縮啦咁但
但係佢如果你話字眼上佢真係冇講到話對通縮嗰個擔憂嗰樣嘢，咁呢樣嘢其實就令大家少咗啲疑慮嘅嚇，咁就只係話短期要去翻2%嘅佢哋個目標啦嚇，就會都係一段嘅時間啦，或者叫做都未有耐，咁但係喺中期嘅時候咧，咁佢哋都睇得到呢一個嘅通脹咧就可以有機會去翻2%嘅，因為大家其實係驚乜嘢咧？話依家嗰個油價係咁跌嘅時候，會影響到個通縮嗰樣嘢啦，冇錯啦。嗱，冇話通脹添啊，即係如果油價係咁跌嘅話咧，即係大家都未必會諗到，即係仲會有一個通脹嘅機會啦。好啦，嗱，咁另一樣嘢咧就其實呢個就大家比較關心，甚至乎咧，即係可以講多少少嘅咧，就係話佢嗰個對國際形勢嗰個嘅即係情況啦。而家美國聯儲局咧今次喺個議息聲明上面咧，亦都特別講咗啦，將會考慮即係將呢一個嘅國際形勢咧列為一個參考嘅指標啦。呢一樣嘢咧，其實就好奇怪嘅，因為即係之前咧就係講緊呢一個裏邊美國淨係睇美國嘅經濟本土經濟，包括係失業率、通脹率。咁而家咧今次就講埋啦，睇埋一個國際嗱，佢之前有講嘅，但係問題咧咁樣加落去咧，係咪都即係比較罕有啊？定係其實真係好似之前佢都有加啦，不過冇講得咁明顯咁白，即係直情會連埋做一個國際形勢做參考指標咧。會噶啦，因為我覺得就因為佢其實依家到目前為止係唔係真係有加息嗰個嘅動力，或者需要加息嗰樣嘢，其實都仲係5波噶嘛嚇，因為你一邊嚇嗰個數據經濟數據啊呢一個嘅勞動市場數據都係好噶嘛，咁不過只係就話可唔可以抵禦到加息嘅步伐呢樣嘢，佢哋就唔係好 sure 嘅。咁好啦，咁喺呢個狀況之下，佢哋又未必控制得到，亦都唔係咁清楚嘅時候，咁如果佢加埋國際形勢，咁就變咗下嚟緊可加可不加息嘅機制之下啦。咁其實就係會話，咦咁如果萬一所有門檻都到我當佢真係連個 inflation 都去到CPI 到2%嘅時候，咁但係佢哋都似乎唔係好有信心嘅時候，咁佢就唯有可以即係搬埋呢個國際形勢出嚟啦。咁因為任佢噏佢就講到尾。咁如果佢為咗美國個即係脆弱地復甦嘅經濟增長，其實都我覺得啱嘅，加埋呢樣嘢。咁同埋依家又真係好多突如其來嘅嘢噶嘛。嗱，正如即係好似歐元區咁要即係比預期為高嘅呢個買債嘅規模啦，甚至乎你瑞士央行都可以出爾反爾嘅，一間即係咁大嘅央行都可以話我將嗰個對歐元嗰個上限我去撤銷咗佢啦。咁其實呢樣嘢對美國聯儲局嚟講，其實佢都會擔心嘅，係咪先？嗱，咁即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嗰個所謂嘅國際形勢係啲咩咧？因為其實而家就琴日啱呢個新加坡咧都公布埋佢對嗰個嘅即係一籃子嘅貨幣嗰個升值嘅速度。嗱，即係呢個係少少複雜嘅，因為佢本身咧新加坡係同呢一個一籃子嘅貨幣掛鈎嘅，即係呢個新加坡波元啦。咁但係問題佢對一籃子貨幣係有一個升值嘅預期或者升值嘅步伐喺度嘅，但係佢從來都冇講嘅。咁但係問題佢而家就話降低嗰個升值嘅步伐，咁大家即刻諗係咪會貶值咧？即係嗱呢個咧係達到另類嘅即係叫做另類 QE 嘅感覺啦，或者另類嘅寬鬆嘅方法啦。咁嗱呢一樣嘢就係話喂，而家成個非美元嘅貨幣咧，全部都喺度打緊一個貨幣戰。咁喺今日情況底下，喂美國係咪真係可以即係如果嗰邊繼續打仗、繼續貶值嘅話，美元係再加息嘅話，其實會令到成件事嗰個 spread 會闊咗嘅喎。會㗎嚇，因為即係當100個國家99個都仲喺度減緊息啊！你即係係啦，咁你啲好簡單啫嘛，啲錢咪真係學你話，真係湧晒過去啦！哇，大佬我淨係乜都唔做，擺喺你美國嗰度，淨係收息，可能都講緊比其他國家多1厘甚至乎0.5厘嚟講，對佢啲投資者真係儲錢嘅人都係一個好吸引嘅地方嘅回報嚟噶嘛。好啦，除咗呢一個嘅即係考慮呢個通脹國際形勢之外咧，其實嗰個嘅議息聲明裏邊咧，仲有一個幾特別嘅即係焦點啦，叫做咁聯儲局未來幾個月咧就會測試一個新嘅調控工具啦。所謂嘅新嘅調控工具咧，喺美國嚟講可能係新，咁喺內地嚟講咧，即係用到爛晒咁滯噶啦。嗱，嗰個咧就叫做逆回購。咁呢個就係話有機會喺第2月啦，即係下個月同埋
埋3月啦，即係總之喺呢一季裏邊呢，就做一個試下一個做逆回購嘅操作協議，咁啊睇下究竟會唔會放翻水啊，或者點樣去做到，即係調控翻銀行或者銀行體系嘅銀根。咁呢一樣嘢你自己覺得係咪真係唔算新嘢呢？甚至乎即係內地都不嬲咁做噶啦。呢樣嘢真係唔係新嘢嚟嘅嚇，咁其實喺唔同嘅經濟體啊，都係可行啦，行得通啦嚇，或者係一個係好直接去喺個市場究竟係放水或者係收水嘅。咁因為即係不嬲，大家只係將嗰個着眼點放喺聯儲局係唔係繼續去買債啦嚇，或者係幾時加息嗰樣嘢咧，就將呢一個逆回購嚇呢個好簡單地向市場放水收水嗰樣嘢就即係擺埋咗一邊嘅啫。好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話即係舊年啊6月以嚟第一次就係冇反對票啊，今次嗱即係大家會睇到咁踏入2015年咧第一次嘅議息嘅會議咧，咁其實就換晒班噶啦，轉晒人噶啦，之前嗰啲鷹派咧就全部走晒噶啦，咁而家全部都係芝加哥啊或者其他啲即係比較鴿派少少嘅出嚟啊，咁嗱即係呢一個係咪又好罕有咧？嗱，可以連埋第7個 point 講啦，就話今次嘅聲明咧就俾市場解讀為非常之溫和，咁嗱一嚟又好溫和，二嚟就完全冇反對票，咁啊即係睇個款會唔會真係冇咁快加息啊？定係真係睇到好定先呢？係啦，即係呢10票嚇，全部都 say yes，咁即係一個好和諧嘅 meeting 之下就完咗，但係今年第一次嘅 FOMC 會議，咁所以咧就變咗，其實大家都覺得喺6月之前加息嗰個機會就已經係零嘅嚇。咁當然，但係你會睇翻，咦唔係喎，咁你美股琴日都做差啦嚇，咁究竟葫蘆裏賣乜嘢藥？咁當然依家唔係話你10票都話唔加息啊嘛，問題就係在於唔會提前加息啫嘛。咁所以咧個市場都仲要需要去考慮，咦好啦，咁我真係加息，咁而佢加息嗰步伐有幾快有幾大咧？咁大家仲喺度估緊嘅。好啦，咁啊呢一節咧就講住咁多先啦，一陣間嗰節咧翻嚟咧會講下一啲即係個別股份嘅業績啦。嗱，最大嘅咧就之前就係有一個嘅 Apple 啦，咁而家琴日咧公布咗咧就係 Facebook 啊，咁 Facebook 個業績咧其實都好過市場預期嘅。咁嗱，睇下陣間翻嚟咧，睇佢哋 CEO 嗰邊講啲乜，同埋即係個方向發展方向係乜啦。咁啊陣間翻嚟咧就再同大家傾下，唔該晒。好啦，咁啊翻嚟數碼講華爾街第2部分啊，咁啊即係 Ferris 繼續喺直播室噶。係嗱，咁啊頭先咧第一部分臨尾嘅時候咧都預告咗噶啦，咁啊我哋會睇下 Facebook 嘅業績啊，咁啊嗱，因為其實 Facebook 咧點解咁關心咧，就係基本上即係好多香港人即係吓男女都好啦，都即係會玩得好犀利，甚至乎沉迷，好似你琴日即係世界末日咁樣，即係 Facebook 停咗40分鐘咧，就好似真係世界末日咁。係嗱，而家情況咧就係話緊呢一個嘅即係舊年第4季嗰個嘅即係淨利潤啦，咁按年咧就升34%啦，去到7億0100萬美金，咁啊嗰度講緊咧，淨係一季都賺緊成54億。即係6800萬港紙，咁啊呢個就幾誇張嘅數目，大家都冇諗過啦。咁嗱，但係撇除咧一次性啦嗰個嘅即係 one off 嘅項目之後咧，每股嘅盈利咧就係5毫4仙美元。咁嗱，其實就好過市場預期嘅4毫8噶啦已經。咁嗱，即係再講多少少嗰個嘅即係基本數據啦。咁啊，流動設備即係嗰啲 mobile 啊，或者係即係 iPad 嗰扎咧。咁個活躍用戶咧就每個月咧都成11億9千萬啦，即係誇張啊！咁啊按年咧就增長咧就26%，咁啊至於季度收入咧按年咧亦都升49%，咁啊去到38億5千萬。嗱呢個係收入啊，即係個 revenue 啊，唔係個盈利嚟噶。咁啊亦都好過市場預期嘅37億8千萬美元啦。咁啊總廣告收入按年升53%啦，去到35億9千萬美元。咁啊流動廣告收入裏邊咧就佔差唔多70%，咁啊高過1年前嘅53%啦。嗱呢一樣嘢就要問下 Ferris， 就係話，即係之前我哋亦都講過噶啦，呢一個 mobile 嗰邊咧就肯定係佢嘅即係 Facebook 嘅主要增長噶啦。咁而家出到嚟真係好堅啦，就係69%咧就個收入係嚟自流動廣告嗰邊收入啊。咁嗱你自己睇翻呢個係咪真係好正常啊？同埋佢係咪會繼續即係繼續 keep 住咁勁咧？因為冇人喺電腦上咁滯啦嘛。真係啊，即係核突啲講句，基本上你攞住個電話或者平板電腦，你去洗手間嚇，咁啊辦咩工都好啦嚇，咁都會揦住佢噶啦，咁所以就即係Facebook 無孔不入，加上咧係有其中個亮點就係話佢依家嗰個每日嗰個睇片啊嗰個嘅次數咧就係比6月發出嚟嗰個嘅數字啦，6月講緊係10億噶嘛，每一日嘅係啦，咁但係依家就話講
講緊係30億，即係成3倍嘅增長啦。咁同埋咧，佢喺呢個即係網上影片廣告上邊咧，其實咧嚟緊都應該會去放好多資源吓，去希望喺呢一個廣告收入嗰度咧就再增加多啲嘅現金流嘅。嗱，即係如果大家即係睇下今晚啊 Facebook 點樣開啦，因為如果一開嘅話，即係有機會高開噶啦吓，已經即係因為即係收市之後已經高開咗。咁嗱，睇下究竟會唔會即係可以值得追啦？因為如果你真係好似講緊喂半年前啦，都係10億嘅每一日嘅瀏覽量，咁啊突然之間6個月內咧就升咗3倍，咁啊去到30億，咁嗱即係比起之前升多2倍啦吓，叫做咁嗱，你自己睇咧就係呢一個係咪佢嗰個趨勢？因為其實而家睇 Facebook 賣嘅短片咧，佢又唔係話好長嘅啫，咁會唔會真係遲啲會搞個 Facebook 電視啊嗰扎嘢咧？呢個都會噶啦吓，因為即係你網上啊流動嗰個嘅網上嘅業務啊，或者係即係target 呢一班嘅社群嘅啲生意咧嘅收入來源咧，應該係即係絕對係不可以小看嘅吓。咁因為你差唔多啊，即係每人一部手機已經係必需品啦吓，即係所以呢一樣嘢咧，亦都係 Facebook 好專注下，或者加大喺呢一個嘅網上影片廣告嗰度咧，佢都希望下同即係Google 嘅 YouTube 分一杯羹啦吓。咁但係嗱，如果以數字計咧，今年整個市場喺呢個網上影片嘅廣告個預計收益咧就有77億嘅美元吓。咁如果你話即係當中個餅仔，你話攞翻冇一半啦，咁啊1/3都有一個唔錯嘅一個嘅收入喺度噶啦。大家要記住啊，77億嘅1/3啊，即係唔係，仲要呢個係其中一範嘅啫喎，即係唔係話 Facebook 嘅收入或者盈利係淨係77億裏邊嘅1/3。好啦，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即係睇翻啦 Facebook 嘅 CEO 啊，大家都知邊個噶啦，朱克伯格咧。咁其實琴日都有出到嚟講嘢啦，其實佢就話講到明啊，會即係揾翻即係多啲留意呢個 messaging 同埋呢個 mobile 嘅 advertising 嘅一個嘅sales growth 嗰邊，咁啊睇下究竟會唔會可以即係做翻多少少或者做翻好少少呢一個嘅 messaging 同埋即係流動電話嘅廣告啦。嗱，頭先你就講咗一個嘅 video 嗰邊啦，咁但係問題嗱 mobile advertising 咧都已經係好勁噶啦，成70%噶啦，咁啊會唔會話再做埋一個嘅 messaging 嗰樣嘢？因為其實睇到大家 WhatsApp 啊嗰扎咧就。即係甚至乎即係嗰啲微信啊，即係嗰啲叫做即係 QQ 啊，係啊，嗰扎咧好多已經用晒㗎啦。咁但係問題 Facebook 咧就真係好少人用嘅，相對比較少人用，但係其實又幾好用嘅。咁會唔會真係嚟緊呢一年啊？即係2015年咧就比較好力谷呢一樣嘅即係 messaging 呢一種嘢咧？都要㗎啦。嗱咁點解咧？學你話齋，你頭先所數幾樣嘅啲即時傳訊工具都喺呢個市場上嗰個餅其實都大嘅嚇。咁佢當然Facebook 佢自己本身亦都有一個即係基數一個咁大嘅 members 啦，我哋叫做去玩嘅時候，如果即係只要你喺個 messaging 嗰邊係做一啲嘅較為 user friendly 啲啦或者係有一啲嘅得意啲嘅嘢啦，當然我就即時諗唔到啦呢啲就要靠 Facebook 後邊嗰啲人去做㗎啦。咁但係即係喺呢一個市場分一杯羹嘅時候咧，亦都可以鞏固到即係 Facebook 佢喺呢個整體成個即時傳訊工具嗰個餅上一個嘅份額噶啦。嗱，即係我哋可以另外再睇翻少少一個即係比較仔細少少嘅數啦。就話頭先咧就講咗，即係差唔多成11億9千萬咧，就係話呢一個嘅mobile 嗰邊啦。但係其實而家成個咧 Facebook 全個嘅活躍用戶咧就有13億9千萬，即係接近呢個14億咁滯噶啦。比1年前咧就仲係要增長13%，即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就話咁多人用緊 Facebook 嘅同時咧，都仲可以有13%增長啦。即係可能係啲後生仔又好，即係甚至乎老人家都加入埋呢一個嘅 Facebook 用戶啦。咁好啦，咁啊每日活躍嘅用戶咧，其實都有成8億9千萬嘅。咁啊，即係基本上每一日都用緊嘅，或者你放個 message 出去咧，就可以同一時間接觸到成9億人嘅即係嘅業務嚟噶。咁嗱，好啦，咁佢亦都要講翻咧，就係話佢哋自己個 Instagram 啦、Facebook Messenger 啦，同埋 WhatsApp 咧，其實都有唔同程度嘅增長。但係問題咧，你自己覺得喂，會唔會真係要整合晒佢一個啊？定係都係照分翻開咁樣，好似咁樣玩好啲咧？因為其實如果你講緊 Facebook Messaging 同埋 WhatsApp 咧，其實兩
兩個好唔同嘅嘢嚟，咁但係會唔會大嘥晒啲錢喎？無可厚非噶啦嗱，因為我覺得你反而依家其實即係喺呢一個層面去做咧，其實如果你分開唔同嘅即係唔好整合啦。點解咧？因為如果你整合咗嘅時候咧，你所面對嘅用戶群啦嚇，你可能唔夠呢個 specialize。咁如果你反而分開，我係 Instagram 還 Instagram， 咁點解呢一班嘅用戶係即係長年累月都係玩呢樣嘢，而點解每一個月有一個嘅基本增長嘅時候，咁我可以放多啲嘅資源喺嗰度做 research 啊，喺個 data 嗰度咧去即係做一個參考嘅分析咯。不過另一樣嘢咧就係大家睇啦，除咗呢個咁樣嘅整合咧，頭先亦都講咗啦，嗰個 video 咧，即係點解要特別講咧？就話朱克伯格咧，其實喺個即係出咗嚟，所謂出嚟咧就係電話會議啦。咁嗱，其實喺電話會議裏邊咧，亦都講咗一個就係話之前咧 Facebook 嘅用戶咧主要係用字嘅，玩字嘅文字嘅，咁啊即係而家今天啊就開始慢慢轉做圖案啦。咁你會即係大家聽眾們咧都會睇到好多嘅 Facebook 嘅即係叫做貼啊，我哋叫 post 咧，咁啊轉咗做幅相噶啦。咁總之你一幅相裏面咧就自己做加埋啲咩標題啊、數字啊，咁你要 share 咧就 share 嗰幅相。咁但係未來咧就有機會轉做呢個 video， 就話你會唔會話慢慢喺個 video 裏邊賣廣告咧？好似YouTube 咁咧。咁呢個會唔會真係佢最勁最爆嘅增長點？同埋但係佢當係王牌嘅話，佢唔會一次過攞晒出嚟咧？當然啦咁佢就會係即係其實喺佢嗰個科技上邊咧，可唔可以係即係配合到唔同嘅用家或者用戶群去即係玩呢一個嘅流動嘅自己就係整啲 video 微電影之中嘅微電影去令到大家去吸引睇佢啦。因為我覺得即係始終你 Facebook 某程度上係一個電子日記嚟嘅咁你其實我又覺得咧，好多人就中意睇人哋嘅日記嘅。OK 當然啦，要 open to 俾你個 friend 去睇啦。咁所以即係你繼續喺呢個電子日記當中，亦都好活躍地有一啲好活潑嘅生動嘅嘢出嚟啦。我覺得大家都會繼續去沿用呢樣嘢玩呢一樣嘢咯。咁大家可以即係留意下今晚個 Facebook 點樣行啦。咁而家都即係報一報呢一個嘅即係歐洲股市先啦。其實就歐洲股市嗰邊咧開頭咧就即係跌得比較厲害嘅。咁而家好多跌幅都收窄，甚至乎有啲倒升添啊。咁富時100指數咧而家就跌緊27點，咁0.41% 啦，6798點。咁至於法國 CAC 指數咧，其實就倒升緊噶啦，升緊3點，4614點，升緊0.07%啦。咁法蘭克福 DAX 指數咧就基本上冇乜升跌嘅。之前係跌過幾多下噶，咁而家10711點啦。咁至於呢一個嘅恒指夜期就升緊84點，就24680點。最尾有少少時間問下 Ferris 就話如果而家今晚Facebook 升即係超過5%，咁追唔追好咧？定係真係要等佢回一回先呢？好驚佢一支箭啊！我覺得如果你即係要等佢回一回，你上車咧，如果你以琴晚嗰個業績同埋俾到大家嘅憧憬咧，我驚你即係上唔到車嘅啫。係啦，因為你再加上依家聯儲局既然都講到頭半年應該都冇咩意思去加息嘅話咧，咁我覺得 Facebook 可以追得過嘅。好啊，大家聽眾留意住啊！今日唔該晒 Ferris 先。